揾合圖啊，或者出差啊，我係好少會報告俾屋企聽。佢就係知道我去咗雲南，淨係知道我去咗個地方，但係中間有啲咩事發生咧，或者係遇到困難啊或者驚險嗰啲咧，我就唔會去話俾屋企人聽嘅，因為我自己覺得話俾你聽都冇用啦，你都解決唔到，不如我而家自己去解決啦，係啦。咁唔會去將自己遇到嘅困難，甚至乎我自己因為揾合圖咧，揾咗喺山上面揾咗一兩日咧，我都冇講俾屋企人聽，係冇人知嘅。直至有一個分享會咧，我講咗出嚟咧，我仔先知道啊，原來你即係揾合圖，因為冧山泥而困咗喺山上邊，係冇人知嘅，即係自己擺心裏邊。因為我哋可能係咪傳承咧？因為爸爸又係嘅，佢唔會去講任何嘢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淨係要做嘅，即係去做啦，去做個榜樣俾你睇。好老實嘅，世界上唔會兩者都兼得嘅。咁我拼博士嗰陣時咧，我就要放棄家庭，係啦。咁我大部分時間都係擺喺事嗰度，所以家庭咧就真係而家諗翻轉頭係非常之一個唔轉職嘅老公啦。因為呢啲時間擺晒落去，屋企又唔嚟。不過咧都好慶幸太太咧，點樣去親自咧？譬如話小朋友得閒啦，佢就會提醒我哋，喂，幾時啊？仔仔放假咯，女女放假咯，有啲咩節目啊？帶佢哋玩下啦咁。仲有一樣嘢佢講得好好嘅，佢話你而家唔同佢玩，將來你冇機會啦，因為佢大個咗，佢唔睬你噶啦。而家細個嗰時佢先會黐住你噶咋。咁我好記得佢説話嘅，所以咧佢一講譬如小朋友幾時得閒咧，我都會盡量安排啲時間同佢哋去咩啦。咁我最中意咧就係去郊外嘅同佢哋去行山啦，去捉魚啦，去溪水啦，浸下隻腳啦，係啦。咁我好中意同佢呢啲。咁而呢一個亦都係啲小朋友好難忘嘅經歷。譬如話捉蝦仔啦，咁佢讀書會捉蝦仔咯。喺個水池嗰度咧，去捉魚仔啊！咁我諗佢好少，同埋中意沙灘啦，帶佢哋玩啦，放紙鷂啦，呢啲即係郊外活動係會比較多啲。咁啊，亦都好感謝就係有呢個咁嘅機會咧，同啲仔女個關係就仍然都好親密咯，因為仲記得爹哋點，就係咁。家嘅味道咧，頭先我都講咗就係我哋好多聚會，大家聚埋一齊啦，咁所以喺呢個情感啊，同埋喺大家一齊個感情上邊個交流咧，係好比人哋會多啦。我哋又唔算好多，但係會比人哋多啦。一有得閒咧，大家都會翻鋪頭幫下手啊。尤其是你知啦，會有啲特別嘅節日噶嘛。咁啊，鯉魚門有一個叫做良馬誕啦，天后誕咧，會好多人嘅。咁我哋都會義不容辭嗰日咧，而先申請假翻去幫手去買嘢啊，幫手去生產啊。有啲咩產品真係可以維係到家嘅感覺咧？就當然我頭先都講咗啦，就係個芝麻餅啦。係咁啊，要做咗芝麻餅先有得游水。咁喺爸爸建立感情咧，都係做呢啲糕點類去建立感情。咁另外咧就係當然我哋嘅王牌琥珀合桃啦。咁啊為咗幫爹哋去揾一啲優質嘅原料咧，咁都係冇諗過危險嘅，直情就係希望達到目的，咁就去全力去揾啦。咁當中當然發生好多驚險嘅事啊，又落唔到山啊，又困咗喺度啊，又俾人呃咗好多錢啊。咁呢啲好多經歷嘅故事咧，都令到自己覺得即係呢個家係即係完整嘅一個感覺咯。都多謝太太嘅，因為你知喺出邊咧做生意，你會有好多脾氣嘅，受咗啲脾氣，受咗啲氣咧，就喺屋企發出嚟嘅，成日同太太發脾氣。咁啊，太太亦都冇出聲啊。喺嗰個生產研發咧，咁我哋即係都會揾太太做咩咧？白老鼠啦。喂，如果你係客人，你對於呢一個冬蟲草合桃你有咩意見啊？你有咩反應啊？我要點樣做到你先會買啊？即係將佢當一個顧客去攞意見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去研發產品夫妻之間啦。咁太太咧就比較注重喺細路仔嗰個教育。咁佢就全身擺咗喺教育咧，即係話我係出邊啦，佢都明白到我自己出邊要拼搏。咁所以咧佢就做翻自己個賢妻良母，就係去注重細路仔嘅教育啦。咁所以我同佢咧就係會一個主外一個主內啦。咁當然啦，喺細路仔嘅教育裏邊咧就會有好多拗撬。
因為我覺得咧細路仔咧，你應該俾佢出去跑啦。你咁照顧做咩嘢？係咪？有佢跌到啦，跌到冇事㗎，但唔得，佢一定要保護㗎。咁所以喺呢度咧會有好多拗撬，係啦。但係都 OK 嘅，我哋都會嗌交嘅。嗌完交之後咧，啲細路仔就好驚嘅，因為我哋嗌交嘛。咁我哋都知道，對細路仔成長唔好啊，不如我哋就唔好嗌交啦。咁我哋仲啲細路仔就話，我哋唔係嗌交，我哋激烈辯論嘅啫。咁啊，噏啲使唔使啦？我哋係大聲嘅，幫我哋講啲大聲。其實我哋唔係嗌交㗎，咁樣啊，收尾都為咗細路仔都要和好啦，係咪？你唔睬我，我唔睬你，其實過2日大家都睬翻咯。因為你又需要佢，佢都需要你。呢啲就係一啲即係你話微不足道啦，但係都係我哋即係相處之道。我覺得都係應該好多人嘅寫照啊，我哋嘅相處之道都係。